Hello Mac and Mike Universe， 收到咧有一個咧係 tired， 就咁一個字 tired 。咁我哋睇下咧會出現到啲咩嘅 message 俾你同埋個 collective 啦。OK， 呢個 Goddess， wow。OK， 兩張 Tarot。Four Cups，The Empress， wow。首先呢個 tired 咧，可能都好代表咗嗰個collective 嘅心態嚇。咁咧，而呢度嗰個 message 咧，去接收到就係、或者去 read 到嘅咧，就係咧，好可能咧呢一種咁樣嘅呢度一陣間會講到嘅一啲 energy 咧，係自己咧冇去發現到，或者係有啲個忘卻咗嘅喎。冇發現到自己嘅好喎，因為首先呢個 Goddess 同埋 The Empress 嗰啲 energy 咧，實在太過呼應啦，都係一個相當嘅 feminine 嘅 energy 啦。咁再次啦，呢個唔係有關性別嘅事咧，任何嘅性別啦，都係具備呢個 feminine 同埋 masculine 嘅 energy 嘅啦。咁啊，例如 Empress 咧，就係好講一個豐盛啦，同埋係一種好 intuitive， 仲有好多嘅資源，唔單止係佢周圍有好多嘅資源，係其實佢係個 source of 好多嘅資源啊。因為其實係嗰股嘅 feminine energy 其實係一啲intuition 啦 ，receive 到有好多嘅 ideas 啦，好有生命力㗎啦，好 vibrant 㗎啦。當然亦都就係有一種嘅好滋養性啊，好有愛嘅一種嘅狀態啊，以及啦就係、你見到佢呢度係一個 pregnant 緊嘅一個嘅狀態咧，就係頭先講嘅個生命力啦，或者係嗰種嘅創造性啦，呢個係可以係一個生命啦，亦都可以係一個 non 生命嘅嘢，係可以係你嘅 business 啦，你嘅一啲嘅 project 啦，各樣啦，咁就所以咧嗱，如果亦都咧即係咁啱先睇緊嘅 collective 啦，當中咧你係有原來你真係 pregnant 緊嘅，或者係考慮緊咁樣嗱，呢個可能會係一個嘅嘅方向啦，或者可能性啦，亦都咧嗱，如果係咁樣嘅狀況嘅話咧，可能你會有一啲嘅擔憂，或者就係、你有一啲嘅去忘卻咗自己嘅嗰種嘅本身咁天然嘅嗰種嘅吸引力啦，呢、這個一陣間會講到啦。咁亦都咧，如果係即係 non 關於 pregnancy 嘅話咧，就係、是、其他嘅可能你嘅 enterprise 你嘅一啲嘅 project 或者各樣你喺度諗緊嘅一啲嘅案子各樣嘅計劃啦，可能你有啲忘卻咗，你本身就係有咁多貨噶咯喎，或者就係你並非江郎才盡噶，同埋就係要真係有一個忘卻啦，同埋係如果呢度有咁大量嘅 feminine energy， 其實咧呢個係一個提醒啦，咁可能係忘記咗呢樣嘢啦，或者就係你忘記咗你呢股嘅feminine side 啦，或者係未必好能夠去 embrace 到你嘅 feminine energy 啦，亦都可能係太過側重於喺嗰個 masculine， 就係一味嘅係可能盲目嘅有一啲嘅 actions 啦，或者係一味嘅去 outwardly 係一個 external 嘅嗰方面嘅一啲嘅actions 啦，但係其實可能係要去 be still。去回歸翻喺你自己嗰個嘅 power 嗰度先，同埋你嘅internal 嘅一啲嘅 resources 先。因為咧你要知道咧，而呢度咧其實都係即係作者好好嘅一啲嘅句子咧，就係、是、嗰個嘅 feminine 或者呢個 feminine 嘅 energy 其實係 full of wisdoms， 你本身你自己嘅 nature 啦，以及佢呢度個 nature 係真係可能真係講緊一個外圍嘅嗰個嘅大自然啊，或者係一啲嘅植物嘅嘢咁樣樣。但係其實係真係講緊個 life force 啦。頭先有講到有啲一個你嘅 vitality 啦，或者就係嗰個嘅創造性啦，一種生命力啦，你嘅熱情啦，sensuality 啦，你嘅 sexuality 啦咁樣樣啦，你對嗰個嘅，你對好多嘅事物，或者你係好能夠去展現到你自己嘅熱情嘅話咧，哇！嗰個係一個非常之咁有魅力嘅一個嘅狀態嚟嘅，係非常之咁有吸引力嘅，係嗰種嘅
magnetism 啊，嗰種你嘅磁力啦，於是乎你係可以去 magnetize 到好多嘢嚟到去向你嘅方向去 magnetize 到好多嘢啦。咁而有一個嘅少少 shadow 嘅 attribute 去留意就係、會唔會係首先可能冇發現到啦，二嚟咧就係咧會唔會有個誤會，又或者係呢個係一個小留意咧，會唔會係可能濫用咗，或者係會剝削咗呢一樣，其實 mostly 可能係有少少濫用咗啦。呢種咁樣嘅 female nature 同埋嗰個嘅 female form 咯。咁呢啲都可能係一啲誤會嚟嘅，即係以為可能會落入咗一個咁嘅狀態，但係其實如果你沒有咁樣嘅心態，或者係你唔需要理會其他人點樣樣去看待啦，你只能夠就係去focus 喺你自己，同埋你係可以去掌控到你自己點樣樣去看待事情，同埋看待你自己。係啦，所以咧，如果想去 further 去 find out more、explore more 嘅話咧，點樣可以更加好好咁回到你自己嘅力量啦，以及係去更加去展露、展現你嘅天然嘅本質嘅話啦，咁可以咧就係去message 啦，或者就係 link in bio 啦，就係去預約一個嘅諮詢嘅時間，咁可以咧幫你係可以做一個解讀，更加去可以睇清楚啦。Link in bio，one on one work on your magic。